Hello， 我係進家居 Elise， 今日會帶大家參觀一下一個和諧式嘅公屋單位。玄關嘅位置，我哋設計咗一個高身嘅儲物櫃。咁呢邊嘅櫃佢走咗底板啦，咁可以將一啲平時唔常用好大件嘅儲物就放呢個位啦。另外呢邊就係一個污衣區啦。咁平時出街翻到嚟嘅外套就可以掛呢邊。咁右手邊嘅位置係一個獅子櫃啦，獅子櫃中間我哋預留咗電力路軌啦，俾客人做充電嘅。咁另外鞋櫃呢個位置我哋都預咗足夠嘅收納空間啦，滿足晒一家人嘅換鞋需要。獅子櫃嘅高身儲物櫃部分嘅拉手，我哋做咗一個小圓角嘅斷位啦，就追翻鞋櫃嗰部分嘅拉手。咁顏色方面，我哋用咗一個水泥紋 texture 同埋一個黑布紋嘅 texture 啦。嚟到客廳嘅部分，我哋用特色牆身間咗兩間房啦。咁一個係暗趟門，一個係普通暗門啦。咁呢個位置一個小巧思，因為當初客人想用黑白灰型格嘅風格去設計呢間屋啦，但係又擔心顏色太深嘅話會令到成間屋好暗，所以咧我哋喺下面咧就用咗深色嘅黑布紋 texture 啦，就做咗一個圍身牆連接咗隔離嘅電視櫃啦。呢度我哋留咗一個小位置去避咗撞門或者送唔到大件家具入房嘅情況啦。咁入到嚟房間呢度啦，因為空間有限啦，咁房間嘅基本需要床、書櫃、衣櫃我哋都安排咗位置啦。房間裏邊我哋用咗兩個雙面衣櫃去做咗一個兩間房嘅分隔啦。咁呢一邊咧就係衣櫃背，咁我哋喺櫃背咧就做咗一啲 pattern 啦，追翻外面嘅特色牆身。咁裏邊呢度就係一個皮紋 texture 衣櫃啦，就係 for 呢間房仔仔嘅收納。咁樣衣櫃嘅上半部分咧，我哋用咗一啲假櫃門去修飾咗嗰個冷氣盒啦。咁遲啲維修咧就打開個櫃門咧，就可以見到裏邊嘅冷氣喉位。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咁呢邊就係一個衣櫃啦，就係對面房間嘅特色牆身啦。咁主人房嘅位置，我哋用咗一個烏木嘅顏色拼一個胡桃木嘅顏色啦。咁基本嘅配置，衣櫃、書台同埋床都有啦。咁另外囡囡會喺呢間房溫習啦。咁囡囡去飾物同埋一啲書籍會比較多啦，所以當時咧就喺書台上面嘅位置就做咗一個小小嘅飾櫃同埋書櫃啦，滿足佢平時讀書收納嘅需要。嚟到廁所嘅位置，我哋做咗一個基本嘅翻新啦，就所有牆身原本嘅瓷磚都保留翻，然後我哋就用咗一個叫護牆板嘅物料鋪咗喺面啦，咁佢可以做到一個修飾嘅作用啦，去遮咗舊底舊有嘅瓷磚。我哋呢邊就做咗一個廁櫃啦，佢呢個位置我哋就做咗一個圓邊，咁就使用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撞到一啲角落。廚房嘅位置我哋用咗一個 PD 門啦，加一個磨砂玻璃啦，咁透光唔透人啦。另外櫥櫃啦，櫥櫃呢一 part 咧，我哋備咗一個煤氣錶啦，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掩門嘅收納啦。另外過咗煤氣錶嘅位置之後，就做咗一啲櫃桶啦，就收翻一啲零零碎碎嘅餐具啦。記得留言讚好啊，同埋訂閱我哋頻道，你的理想家居進家居。